喺上一集，我哋開箱咗喺高松嘅一間溫泉旅館——琴平花壇旅館，體驗過佢哋嘅露天私人風呂同埋一泊二食。之後，我哋就去咗喺旅館附近嘅金都比羅宮商店街行逛一下，去睇下當地嘅一啲特色商店同埋金陵酒資料館。最後，我哋就喺附近揾到一間非常地道又好食嘅烏冬店，好食之餘，價錢仲非常之平。然後我哋就開始出發去我哋嘅下一站。好，咁我哋而家就出發去呢個下灘。今日嘅行程係要趕往我哋下一站嘅民宿嘅，但係去民宿之前，我哋決定先去一去距離我哋民宿1個幾鐘頭嘅下灘站，去影下相、打下卡。不過睇個天氣似乎就麻麻啦。呢一個下灘站嘅景點其實係一個 JR 車站嚟嘅，佢係日本靠海最近嘅車站。如果中意打卡影相嘅話，呢個位簡直就係必到嘅景點。結果真係烏雲密布。仲落住少少雨添。好，而家咧就過咗嚟咧下灘呢一度啦。天氣係非常之差，但係咧我哋諗住咧食啲嘢先，去食個拉麵。而家咧我哋就行緊入去揾嗰間拉麵店啊。你睇下，真係捐窿捐罅咁運。就係呢一間。哦，人哋閂門啦！哇，鐵皮屋嚟嘅喎。你隻貓仔。去呢度咯嗬。7人夠唔夠啊？咁店入邊嘅環境咧有啲簡陋啦，係家庭式嘅 feel 嚟。睇下個菜單咧都係全日文嚟嘅，冇中文，好 local。咁喺嚟之前咧，我哋都喺網上面咧睇過佢嘅 Google 評分嘅，係4粒星。大部分嘅人咧都係話佢嘅拉麵味道咧係唔錯嘅，只有少部分人咧俾低嘅星咧係由於咧呢間店嘅衛生環境。不過咧，亦都好難怪嘅，因為呢間店咧，除咗老闆自己一個人之外咧，就剩翻啱啱喺門口歡迎我哋嘅貓副店長啦。佢亦都係咧呢一個受歡迎嘅元素之一嚟嘅。而有留言咧，亦都話咧老闆好親切啦。咁的確啦，老闆本來已經係準備閂門噶啦，但可能因為見到我哋有小朋友喺度啦，所以最後咧都係選擇咧招呼埋我哋咧先至閂門嘅，真係非常之多謝。係。大葱拉麵。然之後呢個係味噌叉燒拉麵，個叉燒係好厚嘅。有個餃子就係咁簡單啫，加咗劈大蒜落去，超正，超香。哦，係咪睇個湯先？哇，個湯好味嘅個湯。呢個麵嘅整法或者間鋪頭咧，都俾人印象有啲普通或者一般嘅。但係咧，佢個味道係非常之好食嘅。個肉咧，佢係腍嘅，個肉感好足嘅喎呢個。哦，我老闆就送咗個泡菜俾我哋試下。個湯底加埋個白飯，永遠都係好夾嘅。呢一間店真係有啲喜出望外。最可惜就係而家個天氣都係冇好轉，所以下灘呢一度咧係終告失敗。下灘嘅行程由於天氣唔係咁好，所以終告失敗，唯有繼續出發去我哋嘅民宿。而由於民宿係有得煮嘢食嘅，咁所以我哋決定咧去附近嘅24小時大型超市掃貨，準備今晚嘅晚餐。而喺我哋去到嘅時候，好多商品都係大角引做緊特價。另外，我哋途經七仔嘅時候，都忍唔住落去買咗杯水果沙冰。呢杯沙冰係日本七仔嘅人氣商品，唔單止健康，味道仲十分之好。所以大家如果嚟日本七仔嘅話咧，呢一個商品咧係絕對推薦嘅。到嚟㗎！哦，變咗粉色啦，搞掂，就係呢個啦。買埋沙冰之後，我哋繼續出發，好快就到達咗我哋嘅民宿啦。好，呢個就係我哋嘅民宿鈴音啦。我哋房間喺2樓嘅，睇下先。哦，好，咁呢個就係我哋個廳啦，有部電視，跟喺個電視隔籬咧有個雪櫃嘅，2層嘅雪櫃啦。好，2邊窗嘅，跟住呢度咧有個櫃，裏面咧瞓覺嘅用品，跟住咧對面咧有間房。OK， 有2張床，同埋咧都係有2個窗同埋衣櫃嘅。跟住咧呢度仲有間房，睇下先。哦，就係臥室，
跟住榻榻米，然之後有個大嘅衣櫃，裏面應該都係擺晒我哋啲床鋪啊嗰啲嘢噶。跟住咧呢啲窗咧，咁啊可以打開，出面係睇唔到啊，而家夜晚。咁啊漏咗呢一度啊，啱啱樓梯咧一上嚟咧，呢一度咧應該咧係啦，就係廁所嚟噶。呢度2樓係冇沖涼房嘅，咁就個廳啦，一間臥室同埋一間洋房嘅，就係咁多啦。咁我哋呢一度咧係要垃圾分類嘅。嗱，咁呢個就係我哋入嚟嘅門口啦，大門口啦，呢度擺鞋，跟住咧呢度一入嚟咧就上2樓噶啦。咁左邊呢一度咧就係佢個工作坊啦，餅房嘅工作坊，因為呢度可以做 pizza 嘅，佢有個 pizza 體驗嘅，呢個就係佢個工作坊啦。咁跟住咧呢度咧有洗衣機用嘅，呢度有沖涼浴室，有浴缸啦。不過我哋都係企浴為主噶啦，淋浴為主嘅一定。咁跟住之後呢一邊咧就係佢個廚房啦。呢個廚房咧可以自己煮嘢食嘅。咁咧有個微波爐啦，焗爐都有，應該都有晒啲刀刀叉叉碗碟咁樣嘅，係應該有噶啦。下面都有晒嘅，有晒啲碟噶啦，刀叉，有晒啲用具嘅一定。咁1樓呢一度咧都有個廁所嘅，私人馬桶。咁所以其實佢有2個廁所，一個沖涼房嘅。即係啱啱喺呢一個大型超市嗰度買咗一紮嘢，而家就準備緊啦。有微波爐，有烤爐嘅好處。你睇下，哎喲，買咗幾多嘢啊！成個雪櫃滿晒，將人哋個雪櫃填滿咗。好，咁而家咧暫時就係呢啲生冷嘢啊，前菜先。而家入去煎牛扒，全部都係大國人特價貨。好，而家嚟煎牛扒先。哇！冬至飯喎，飲杯。住民宿嘅好處就係可以好多人一齊住之餘，仲可以喺民宿煮飯，體驗一種好似喺當地生活嘅感覺。其實都係一種唔錯嘅旅遊體驗。喺大約早上嘅9點咧，民宿嘅老闆咧就返咗嚟咧，開呢個石窯咧，為今日嘅披薩體驗工作坊咧作準備啦。呢個工作坊咧係要提前預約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喺 book 民宿嘅時候咧同老闆 book 埋嘅。咁喺後來啦，我哋返到民宿嘅時候啦，都見到其實有好多人參加嘅。早晨啊，咁咧，琴日咧就因為拍攝嗰陣時有啲晏啦，咁而家就俾翻大家睇啦，我哋住個民宿嘅嗰個外形，咁就係呢一棟啦。其實我哋住咧就係上面2樓嗰民宿咯，咁跟住下面咧係一個工作坊嚟嘅，係可以體驗咧製作 pizza 嘅。咁跟住咧其實民宿出面個環境咧係好正嘅，因為佢對住咧個河堤嘅，即係其實隔離就係個河堤啦。而家行出去睇下，咁今朝早咧啱啱起身嗰陣時咧，其實呢度係好靚嘅，咁而家比較多雲。咁而喺另一邊行出去咧，就直情可以去到嗰個港口添啊！咁啊晨咁早咧，其實一早見到咧有人喺呢度釣魚嘅。咁就係呢一個環境啦。好，咁而家咧我哋就去緊呢個咧綠島嗰邊啊。咁咧喺我哋民宿行出嚟咧，就有一個好大嘅標誌物就係呢個啦，綠島神社，超級容易認，有個鳥居喺度嘅。我哋如果譬如揸車過嚟嘅話咧，就可以泊喺呢一度啦，係呢個民宿嘅專用停車場嚟嘅。咁呢個鳥居咧，其實亦都就係咧去呢一個搭船嘅地方。咁佢係整點一班嘅。咁其實個綠島咧就喺對面啫，好近嘅。咁就入去買咗飛先。咁喺買飛方面咧，其實都好方便嘅。你可以向職員直接購買啦，又或者咧係攞現金咧喺隔離呢部自助機嗰度咧自行購買嘅。好，咁呢度就係等候輪船嘅地方啦。好，而家就上船啦，架船就嚟到啦。架船好得意，上面有隻鹿㗎。好，上船。一入到船艙咧，個環境都幾簡單嘅，不過咧有個大海做背景喺呢度影張相打卡應該都唔錯。由於距離唔遠啊，所以成程船咧都只不過係搭咗3分鐘咧，我哋就到咗呢個綠島噶啦。咁我哋就到呢個綠島啦。拜拜啊，鹿仔！而家望翻過去我哋住嘅嗰邊咧，係見到好靚。咁呢一個綠島咧，上面咧當然就係出名呢一個睇鹿噶啦。咁入邊應該都仲有好多設施咧，係俾啲遊客去打卡影下相嘅。咁我哋都睇下上面有啲乜嘢玩先。咁呢一個島咧就係國立公園，瀨戶內海呢邊嘅國立公園。
不過唔知點解咧，覺得佢呢度嘅環境咧，其實齋坐喺度咧都好正。其實喺瀨戶內海玩呢啲島咧，就一定要玩嘅啦。不過我哋今次嘅行程時間比較緊咧，我哋就冇跳太多嘅島。咁綠島咧就我哋其中一個啦。咁一嚟到咧，咁其實就係見到啲鹿咧，就唔係話喺個島周圍行嘅，係呢一種咧圈養嘅。咁之前喺大阪嗰邊啦，去奈良咧都有見過一啲鹿嘅。咁而家呢度咧都係睇鹿嘅，食樹葉。咁喺呢一度咧，隨地咧都會揾到一啲鹿仔啱食嘅樹葉嘅，就唔使特登買啲鹿餅俾佢哋啦。跟住咧，佢呢度咧係會有啲咧設施啦。咁啊，見到嗰邊咧有間茶屋，不過咧而家就冇開嘅。咁相信咧，其實呢個綠島上面嘅嘢咧，應該都按季節咧先至會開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成個綠島嗰個地圖啦。咁而家我哋喺呢個位置。咁呢度有博物館啦，有休息嘅地方茶屋。咁咧最緊要就係呢一個區域，我諗呢邊應該係會有個海邊啦、露營地啊。咁跟住之後咧，呢一度有個綠島神社啊。咁喺嗰個對岸嗰邊咧，寫住嗰個綠島神社，即係有個鳥居嗰度咧，就應該就係指緊呢個位置啊。哦，咁呢條路咧就上去山上面啊，登頂。跟住呢邊咧就係綠島神社。咁呢個神社咧都唔係一啲咩熱門嘅神社啦，咁啊遊客唔多啦，咁所以咧佢外形咧都比較簡樸一啲嘅。咁而家12月啦，差唔多聖誕節，咁但係咧山上面依然咧仲係有啲銀杏啊，跟住之後咧有啲楓葉喺度嘅。又係個楓葉，估唔到而家都仲係睇楓葉啊，係咁喺度。如果咧你只係想喺一啲自然環境裏面散下步啦，睇下風景咧，呼吸一下新鮮空氣咧，呢個綠島咧其實都係唔錯嘅選擇嚟嘅。嗱，呢個綠島咧，以前係有座城，綠島城。咁而家我哋所在地咧就係中間呢一個休憩小屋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再往上邊個咧展望台嘅呢一度。A few moments later， 到咗啦。上山我哋都係會係啊。哇，景觀係好開揚啊！再上面應該仲更加遼闊，我哋上埋去睇下。哇，而家天氣亦都變得非常之好。咁咧上到嚟最上呢度咧有一塊牌，戀人之聖地啊！的確，如果你上到嚟嘅時候咧，真係幾浪漫。戀人之聖地，哇！呢度嘅風景簡直就係非常之靚啊！你話仲可以見到咧瀨戶內海嘅一啲小島。咁最遠嗰度咧，呢度咧有一啲再細啲嘅島噶。最遠嗰個咧就係夫妻岩啦。咁唔知係咪呢個原因咧，所以呢度咧叫戀人之聖地啦。個方位啊，瀨戶內海，聽日就係港島市入去，咁就係呢一個方向呢一邊。咁頭先咧，我哋就花咗咧大概半小時嘅時間咧，就上到去山上面，因為中間我哋都走走停停嘅，沿路欣賞下風景啊，影下相啊。咁而家咧就落到嚟呢個海水浴場嘅呢一度。咁一落到嚟呢一度咧，又係見到咧上面咧個斜坡咧已經係呢啲鹿仔啊，有啲鹿喺度啦，好多鹿喎。不過呢種咧，佢就係咁樣一級級喺山上面嘅喎，就唔係好似啱啱咁樣咧，圈養嗰邊係平地嘅，成個斜坡山頭都係啊呢度。至於海水浴場呢一度咧，呢一邊咧又係防波堤啦，跟住咧再行出啲咧就係沙灘嚟噶啦。然之後咧再翻嚟呢一邊咧就有一大片嘅草原啦。咁呢一邊咧可以搞啲露營啊或者燒烤咁嘅。咁呢一度咧都有啲店鋪咧，上網睇到咧係可以買啊或者係租咧一啲相關物品嘅。好，咁而家咧就行埋去望埋個沙灘先。哇，真係好靚啊！近距離咁樣望住咁藍嘅海咧，冇嘢做咧，坐喺度 hea 下、釣下魚都唔錯。啲水好清好藍啊！不過咧，而家太大風啦，睇下沙灘啲沙咧都吹到飛起晒。望住呢個海咧，個人咧都好舒服，成個腦咧都係放空晒，好正。不過要留意咧，就係呢一度咧夏天咧就應該會係超級多人。咁而家天氣咧就好咗好多啦，俾大家睇多次呢一個綠島神社啦。咁其實而家呢個角度同呢個畫面睇落去咧係幾有 feel 嘅。咁佢呢度咧都會有啲小賣店咧，可以買嗰啲鹿餅嘅，買啲鹿仔餅去餵佢哋。開船準備翻去啦，即係如果真係住喺附近嘅 plan 過嚟行一行都真係幾舒服。好，咁我哋而家咧就由綠島翻嚟啦，而家就出發咧去呢個市區嗰邊食嘢。咁去完綠島之後咧，我哋就出翻嚟呢個市區咧食呢個回轉壽司。
試下。咁呢一間咧係咧好本地嘅一個回轉壽司店嚟嘅。咁佢呢度咧啲嘢咧係自己手寫嘅，佢冇中文嘅。咁就算你係要點回轉壽司咧，你都係要自己咧手寫單。好，咁而家我哋就寫一寫先。好，交單先。咁佢咧就係跟翻呢啲碟咧，到時候埋單計嘅。哦喲，正啊！如果味道係真係非常之好食，所有嘢都好新鮮，口感非常之好。最咧我哋仲叫咗啲炸物，有糖蓉炸雞同埋港島蠔啊，全部嘢都好好食。即係比起嗰啲連鎖嗰啲，佢係更加有嗰個新鮮嘅感覺，食得出嘅係超級滿足。咁仲有呢個，仲有個海膽，全部都係好新鮮咁。又係紅谷炸雞嚟嘅，有陣酒味啊，好好食。鰻魚啊，呢個拖羅係好厚身、好靚嗰啲顏色。試下個港島炸蠔先，雖然遲啲都去港島嘅，不過而家試咗先。好味。哇！不過呢個量嚟講真係唔係好算多㗎啦。哇！食完呢一個壽司之後就係雪糕 ，Happy Ending。咁最後埋單咧，我哋係食咗7890 yen 嘅，即係約莫400蚊港紙。咁我個人係覺得非常之值得，因為可以食到咁多款咧又好食、新鮮地道嘅壽司啊！好，咁今日咧玩咗一整日嘅商場啦、夾公仔啊嗰啲嘢咧，咁夜晚咧又嚟食晚餐啦。我哋咧嚟到呢一間咧就係喺我哋住宿嘅附近嘅啫。咁佢個名咧就叫豚太郎啦。咁佢呢一度咧都係有呢啲吧台座位啦，同埋有啲四人座，跟住仲有好似我哋呢啲榻榻米嘅座位咯。呢一間豚太郎咧，佢價錢嚟講咧就幾平下嘅，咁而且咧佢有我哋想食嘅炒飯啦，同埋野菜拉麵啊，於是我哋就入嚟試一試啦。咁佢 menu 咧係有中文嘅，所以咧係完全冇問題嘅，點餐係。哇！真係好大碗喎！哇！野菜拉麵。唔係講笑，佢野菜拉麵真係超級大碗。跟住一份嘅餃子，啲點㗎啦都係。好，跟住就係炒飯。跟住佢呢度係有關東煮嘅，我攞啲關東煮食下先。夾埋呢啲關東煮先。關東煮係冇得輸。佢關東煮嗰啲醬咧係應該係芥辣嚟嘅，黃芥辣，同嗰啲關東煮好夾，一啖接一啖。然後佢啲竹輪嘅口感咧好彈牙，要必汁。呢個關東煮嘅味道唔錯。我試下呢個拉麵先。佢呢個野菜拉麵咧個份量就好足嘅，不過咧佢個味道咧就偏淡，有少少嘅麻油味啦。咁整體上咧個味道都係偏淡噶啦，但係佢個麵咧就非常之彈牙嘅，幾好食嘅佢個麵。然之後等陣間咧就將呢碗白飯咧抌入去，又試下呢一個拉麵泡飯啦。呢個拉麵咧係好稀嘅，個炒飯咧係正好多嘅。咁雖然話佢係野菜拉麵啦，但係其實佢入邊咧有幾嚿肥油，我啱啱食咗，所以佢唔係完全全咧淨只有菜嘅啫。好，咁呢間豚太郎咧，我哋就食完啦。咁好肯定一樣嘢咧，就係佢嘅性價比咧係十分之高嘅。而由於咧我哋叫嘅拉麵咧係野菜拉麵啦，所以可能個味道就會淡啲啦。如果係佢其他款嘅拉麵咧，我相信個味道咧應該會更加濃嘅。測試今日抽嘅呢個係扭蛋嚟嘅喎。後上係咩啊？有啦有啦，係呢個啦。哇！飲茶嘅呢個係咩啊？叫咩名啊？栗子饅頭。栗子饅頭飲茶會啱你嘅茶度。佢飲酒㗎。係喎，唔係喎，飲牛奶係咪啊？沖完浸溫泉喎。佢係一個大叔嚟啊！佢成日都喺河邊自己自嗨食嘢飲酒，好正。哦，係你啦咁。第二晚嘅我哋繼續喺超市度買宵夜，今晚嘅豐富啲啊，多種類啲啊。哇！係啊。
你睇下，係啊。然之後仲有一煲啊，關東煮配長腳蟹。哇！呢一間民宿我哋一共住咗2晚，呢一晚我哋都係好開心，喺歡笑聲之中度過，之後仲笑到喊。而家就好早，睇下日出。嚟到一個咁舒服嘅港口，梗係要早啲起身去睇日出。喺呢一度附近嘅居民都會好熱情咁樣同你打招呼。有位好好奇嘅伯伯仲問我手上揸住支機仔係咪 camera， 同佢哋嘅簡單交流可以睇得到佢哋喺呢一度嘅生活真係非常之簡單同淳樸。講返正題，可能由於太早同位置唔啱嘅關係，所以到最後都係睇唔到日出嘅。咁其實神咁早咧，連去個廁所咧都可以好精神，係望住瀨戶內海嘅廁所。咁其實其中一位團友咧就係瞓呢間房啦，即係其實係客廳嚟嘅，咁都係望住一個好靚嘅風景，直情係望住個綠島瞓覺。咁而家咧，我哋又要準備執拾好我哋嘅嘢，準備出發去我哋嘅下一站啦。咁今日我哋就會繼續揸車由松山出發，經過呢個島波海道，前往我哋呢個行程嘅最後一個地區廣島。好，拜拜啊，鈴音。喺下一集，我哋會經過一段好靚嘅跳島公路，出發去呢個港島，開箱喺車站附近嘅一間酒店，再體會一下原子彈所留下嘅歷史遺跡。然後成程嘅港島之旅幾乎都係飲飲食食，會介紹港島燒同埋一間性價比非常之高嘅居酒屋。最後當然梗係要出發去朝聖一下呢個必到景點鹽島。咁我哋下集見。